我哋每個人都有個分數㗎，呢個分數咧可以操縱其他人對你嘅信任，國家都唔例外㗎。時隔12年，美國債務評級再度下調，再次掀起世界對強國信用崩潰嘅恐懼。VX 恐慌指數喺1個星期內升咗25%。雖然呢單嘢已經過咗個幾月啦，人人都以為已經無事啦，但係事實又係點呢？有人話連最穩定嘅國債都受到動搖，已經靜靜地引起連鎖效應。擔心世界嘅信任已經進入末日倒數，一切只係欠壓垮駱駝嘅最後一根稻草。今集我會解答3個問題。第一，點解信用評級下降咁大件事？用懶人包方式解釋債務評級係乜嘢？第二，美股美債係咪仲值得投資嘅呢？第三，今次美股評級下調有乜嘢重要嘅啟示？一齊睇下信用評級對影響全球嘅遊戲規則，點樣影響我哋每一個人。鍾意我哋嘅內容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鐘仔搶先睇啊 ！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，等多啲人了解更加多嘅投資理財知識啦。假嘅，我哋所有嘅專屬平台同埋聯絡方法都喺晒呢度噶啦，唔好再俾人呃啦！要知道美國債務評級下調可能會摧毀世界對美國嘅信任，所以啦，首先我哋一定要對信用評級呢條 game rule 有基本認知，先至可以再玩落去㗎。信用評級 credit rating 簡單嚟講就係為你嘅還錢能力打個分數咁樣。呢個分數會俾人知道你幾有可能會遲還錢或者唔還錢㗎，從而評定你嘅信用。信用評級呢樣嘢喺20世紀初期嘅美國誕生嘅，當初其實係為咗解決2個問題㗎，方便投資者去保護投資者，將公司嘅信用盡量去量化成為一個評分，既可以將複雜嘅嘢簡單化先啦。亦都可以令投資者有判斷嘅標準。由最開始鐵路債券評級延伸到而家各種嘅金融產品，我哋唔單止可以為一個人、一間公司評分，連一個國家嘅主權信用都可以評分㗎。呢個表可以一眼睇晒唔同嘅債券評級，其實係評緊乜嘢㗎？就好似你申請信用卡、私人貸款一樣啫。環聯、TU 呢啲消費者信用評估機構會 check 下你嘅信用評分，再交俾銀行。銀行認為你信得過，先會借錢俾你㗎。同樣道理，信貸評級機構對公司、國家進行債務評級嘅時候，概念上同批信用卡一樣嘅啫，都係睇2樣嘢：還錢能力同埋賺錢能力啫。國債償還能力有幾大？有冇試過違約唔還錢？違約風險有幾大？信貸使用額、未來收入係咪穩定等等㗎？信用評分，你話係就係㗎啦，我點解要信你呢？全世界200幾個國家、80億人口都係睇呢個分數，可信性梗係有翻咁上下㗎啦。而家嚟講，所有嘅信用評分都係由啲大規模嘅信貸評級機構去俾嘅。世界上最出名嘅3間分別係標準普爾 S&P、穆迪 Moody's 同埋惠譽 Fitch Group 㗎。3間都係美國證券交易委員會認可嘅全國認定嘅評級組織。以惠譽為例有1700個信用分析師助陣 ，full time 到對唔同公司、國家做詳細嘅調查、寫研究報告。加上呢啲公司係獨立機構，獨立於企業以外㗎，理論上係唔受政治干擾，可信性又加分啦。以下就係3間評級機構嘅信用評級表，基本上AAA 去到 BBB 都係投資評級，即係可以用嚟投資啦，相對還款能力係安全少少啦。BB 去到 D 就叫投機評級，呢個好聽嘅名嘅，正常嘅名就叫做垃圾級別。有興趣嘅按翻你自己風險平衡翻，或者停低 cap screen 啦。而睇翻張圖啦，喺地圖上標示深綠色嘅國家就係而家講嘢最有牙力嘅國家。留意翻冇咗美國㗎啦，因為今次惠譽將美國債券評級下調，就係由最高嘅 AAA 下調一格去到 AA 加㗎啦。估唔到強如美國最堅固嘅鑽石都有裂痕，更加令人意外嘅係美國個底原來已經唔係第一次俾人刮花㗎啦。
2011年啊，美國政府面臨債務上限問題，當時14兆國債隨時有主權違約嘅風險。但係啦，民主黨同共和黨唔單止唔拆掂呢個財政爛攤子，仲要拗餐死拉晒布咁樣，一直解決唔到赤字問題。只要有還唔到錢嘅風險，就等於撻着咗信貸機構嘅懷疑。最終標準普爾咧歷史性將美國債務評級下調至 AA 加，成為3個評判中嘅第一個扣佢分嘅評判。今次2023年啊，惠譽將美國債務評級由最高嘅 AAA 下調至 AA 加，成為第2個扣分嘅評判。主要原因係因為美國喺過去10幾年啊，債務其實持續增加，但係政府財政規劃又做得唔好，水桶漏水又唔修補翻個水桶，而係揾大啲嘅水桶去裝住爛緊嘅水桶。根本就治標唔治本，有邊個國家係賺唔到錢，仲要不斷借多錢又還唔到嘅呢？其實佢仲有 AA 加評級咧，已經非常之叻仔噶啦。原因就係因為佢夠牙力，暫時仲係所謂一次生兩次熟，3次係大結局噶啦。係咪應該趁穆迪出手降低美國評級之前，就及早離開美國投資市場呢？咁啊未必，睇埋以下3個因素先決定都未遲。首先，美國並唔係孤單一個。原來咧，法國、英國信用評級嘅成績表都唔係咩高材生表現嚟㗎。法國嘅信用評級過去20年咧逐步降低㗎啦。2011年即係炒緊歐豬5國嘅時候咧，幾間評級機構啊都仲係俾緊 AAA 啦。去到近2-3年，慢慢跌到 AA 減呢啲水平㗎啦。英國咧都一樣，由 AAA 2013年啊被降級。到經歷2016年嘅脫歐公投，再次被降級，而家去到 AA 嘅水平。所以啦，美國相對啲歐洲國家嘅評級咧，依然係眾多發展經濟體系之中屬於高水平一個嚟嘅。國家嘅主權信用評級本來就係有升有跌㗎，被調整唔係咩罕有嘅事。好似印度近20年評級其實慢慢上升緊㗎。第二啦，即使違約評級調低，違約機會咧都係微乎其微。玩得信用評級呢隻 game 咧，就要識得睇違約率先得㗎。呢張圖顯示咗惠譽統計國家主權評級近30年嘅平均累積違約率。信用評級越低，違約率就越高。AAA 同 AA 級別嘅國家係冇人違約過㗎。係去到咧 A 級開始先至連續4年啊有0.33% 違約機會啫。而美國今次即使俾惠譽下調1格去到 AA 加，數據顯示違約率依然係0嘅。如果冇消化過啲客觀數據，齋睇新聞標題啊，就可能以為咧死人冧樓咁大件事啦。睇到數據至少可以自己判斷啦。第三，今次評級下調啊，喺股市債市造成嘅連鎖效應咧，比2011年嗰次咧其實細啲㗎。2011年嗰次啊，市場一聽到美國信用評級被下調 ，S&P 500指數咧應聲暴跌，幾日內蒸發咗12%。反觀今次2星期只係跌咗5%。VX 恐慌指數啊，2011年升咗90%啊，今次咧升咗20%啫。至於啦，同債券評級有直接關係嘅10年期債券價格，反而有2個唔同走向。3樣嘢反映到今次評級下調，市場反應咧比上次係細嘅。其實啦，除咗分析市場嘅反應唔同之外，仲要比較翻當時嘅背景同環境因素。2011年正值歐債危機啊嘛，成個市場氣氛咧本來就係差噶啦。2011年全年啊都行緊一個大橫行，大家投資上咧冇咁冒險，唔敢咁進取嘅。記得2008、09年之後，經過雷曼事件，一路升市升到嗰一剎那㗎，大家一早就想揾藉口咧插佢鑊金㗎啦。咁呢單嘢出現又唔同喎，係23年整體嚟講都係升緊嘅，但係22年一早就插咗鑊金㗎啦。啲大戶要揾多啲藉口沽空，個藉口都要再靚少少先得㗎。加上啦，第2次主權評級調低嘅時候啊，當時市場咧係炒緊加息，準備見頂。股市由年頭至今啊，已經一浪居一浪啦，升咗20%。股市進入咧我稱為煙花嘅狀態，因為股市咧將會進入一個比較明顯嘅升勢。有呢啲其他利好因素影響咧，起碼可以抵消咗評級下降呢個消息威力啦。咁係咪單從評級下降就判定美股、美債已經冇晒投資價值呢？絕對唔係一個 yes 同 no question 咁簡單。
無論遇到任何市況，一覺瞓醒啊，冇咩新聞都好，你都唔應該因為突發事件就驚青晒咁樣，瞬間改變晒你嘅投資方向，而係諗下點樣維持你投資系統同風格。系統冇叫你離場就唔需要離場噶，跟住個 gamebook step by step 咁去做咧，贏咗輸咗都有系統知點解。如果跟住自己心態去贏去輸咧，贏咧就唔能夠重複噶啦。我主張跟住經濟週期去投資，選優質股。普通人要做到10年財務自由咧，其實絕對唔難噶。歡迎撳以下連結收睇1小時10年財務自由免費工作坊，入邊咧會 step by step 同大家去分析，俾埋錦囊大家點樣唔再需要用好多時間都能夠做到財務自由。其實用嘅力要到位就得㗎啦。歡迎大家撳 QR code 或者下面連結去參加呢個免費1小時工作坊，投資1個鐘去了解下，認真修改你財富增值嘅方法。到目前為止啦，美國評級下調之後，股市睇落好似風平浪靜咁樣，但係諗深一層，今次已經對美國嘅信用畫下第2條裂痕㗎啦。會唔會裂痕變咗裂縫，再變成裂谷呢？連被稱為無風險回報嘅美國國債都受到動搖啊！對我嚟講咧，應該有3個啟示。第一，債務問題越嚟越嚴重，信任危機咧悄悄降臨。睇翻惠譽份新聞稿啊，佢預測美國赤字同埋債務佔 GDP 佔比咧都持續惡化。喺呢集師傅教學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美國債務無限咁增加，連債務上限咧都無法制止，債冚債終有一日咧要爆煲時候，美國係咪有實質能力俾得起呢個所有債務呢？信任咧其實好脆弱㗎，萬一下次評級再調低，可以想像到到時嘅連鎖效應，威力可以大到咧影響每一個人。第二，美國依然係強國，就算評級調低，美債依然係全球債券市場嘅男主角，係好多金融產品定價嘅基準，暫時未有替身。第三，市場係大晒㗎，評級下調咧只係一件事。市場中意點解讀都得㗎。睇翻頭先2011年同今次債市反應同走向咧咁大分別，就會明白啦。千祈唔好綁死自己思維，認為壞消息就一定有壞結果咧，未必。嗱，臨尾問大家個問題啦，國家信用評級其實對你嚟講有乜嘢用呢？ A 有用，睇咗冇壞，唔使等到真係違約先嚟喊啊嘛。B 冇用，定時睇經濟數據，睇住個市走勢去投資仲直接啲啦。C 冇用，我關心自己信貸評級仲好過啦，批唔批信用卡係靠佢噶嘛。D 其他，歡迎大家喺樓下留言區咧解釋你答案，或者寫低想我同大家講其他乜嘢嘅題材。今集咧就比較 hardcore 少少，希望咧做到深入淺出啦。如果今集程度大家接受到或者中意嘅話，喺留言區打 OK 2個字，咁就會收到啦。今集內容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撳 like 同埋 share 呢啲影片出去啦，仲有更多人咧知道呢類理財投資嘅教學啦。投資唔係大學嘅專利，下次見大家，拜拜。